Hello， 大家好啊，係咪好熟面口咧？係啦，我係阿綿綿，係啦。今期咧，我哋同阿 Yan 姐過嚟呢邊咧拍一套別墅，一棟獨棟嘅別墅。咁我哋都知道大平層嘅終極係咩？就係別墅咯。咁別墅對於我哋每個人嚟講咧，係一套唔同嘅概念嚟㗎。咁咧，我哋今期咧同大家介紹呢套咧係保利天和，挨近住我哋金灣海港新城核心片區，所以一直以嚟我哋都覺得保利天和啲別墅好多人中意，咁好多人都會選擇喺呢邊去選擇嘅別墅，因為我哋知道別墅群體對我嚟講咧係比較偏遠嘅，咁但係咧保利天和呢個地段咧俾到我哋就唔同啦，我哋揸車翻去海港新城商都食飯啊、shopping 玩啊、小朋友讀書睇圖書館啊，仲有我哋夜晚去行嗰個中心湖景啊，咁呢個距離咧俾我哋都係5分鐘車程，因為咧我哋喺5分鐘揸車經過機場東路啦，而家現時係機場東路，後期咧喺保利天和西側呢邊仲會整多條馬路過到連接翻海港新城。咁去到海港新城咧，條路通咗之後，其實真係5分鐘可以到達我哋享受翻海港新城核心片區嘅商業配套。係啦，咁我哋轉翻嚟睇翻我哋而家呢套房。咁呢套咧係一個獨棟嘅別墅，因為咧獨棟別墅咧係好吸引人嘅。首先啦，我自己獨門獨戶啦，自己住啦，有自己嘅花園啦。咁呢個別墅嘅就係我哋入屋企嘅大花園嘅門口。咁呢度邊咧係人行嘅。好啦，你都有揸車㗎啦嘛，揸車喺呢邊留咗2個車位俾你，足夠我哋喺度停㗎啦。再睇翻呢棟獨棟嘅別墅嘅數據係咩數據咧？咁我哋肉眼睇到有2層㗎嘛，咁佢就喺地下負1層，總共3層。佢嘅建築面積咧係526平方。咁好多人都會問，哇，咁大套別墅會唔會買好貴呢？咁我而家再同大家報個價啦。其實呢個價錢咧，其實 number 好好聽，168係啦，係1680萬，冇錯。咁我哋入嚟睇翻我哋間屋，好，入嚟先睇花園。咁我哋呢套花園咧，我哋都知道買別墅，我肯定要有我哋嘅大花園。咁其實呢套花園咧係圍住我哋成棟別墅個群體嘅花園嚟嘅，係一個圍合式嘅花園。咁呢個花園咧，佢會包括我哋屋企嘅前後左右都會有我哋嘅花園。咁呢種花園咧，俾我哋去設計咧就好好設計啦。咁我而家綿綿所在呢個花園咧係比較大嘅花園嚟嘅。咁呢度寬度咧大概有4米半到5米啦。咁呢度咧我哋可以種下我哋嘅植物啦，或者整我哋嘅水池啦，或者整我哋嘅綠道啦。跟住有小朋友嘅咧，你可以俾個搖千秋啊，俾佢嘅感覺喺呢度玩啦。咁呢個成個屋苑周邊，我哋所講就係個園林有幾大咧？我哋數過平方數大概係250平方左右，差唔多300平方咁嘅大花園。好啦，咁我再嚟翻睇翻呢套屋正面嘅花園係俾我哋咩感受咧？咁我嚟得高爾夫球買天和啲別墅，咁我肯定唔會缺少，我會睇到陸地嘅草坪。咁呢套別墅咧就要俾得到我哋可以睇得到一個湖景，加埋我哋嗰個高爾夫球嘅球景啦。咁今日咧都有好多球會嘅會員啦喺度打波嘅。咁所以咧，咁呢套房俾到我哋嘅感覺咧，首先就係一種開揚性，景觀非常之靚。係啦，你睇我而家咁樣行過去，其實呢套屋咧，佢個寬度啊，我都覺得好寬啊，大概可以去到應該有17-8米嘅寬度。咁你覺得呢套屋如果按照我咁樣望出去，我個景觀係咪一幅畫咁靚啊？咁你住喺呢度，如果我哋啲港澳朋友啊，或者我哋海外朋友買翻嚟呢邊嘅時候，係咪一種身份同埋一種享受嘅景觀？我要買得呢套別墅，俾到我要所要嘅嘢咧，情緒價值俾咗我啦，生活環境俾咗我啦，地位都俾咗我啦，獨棟喎，係啦。咁因為我哋獨棟就係我哋大平層嘅終極。好，再睇翻我哋呢套屋點樣喺邊度過嚟先？我哋呢個係先同你講下呢個係廳嘅，我哋唔會喺廳行翻入嚟噶嘛。咁我帶你睇翻你間屋，梗係喺正門入嚟啦。咁呢個正門咧，因為我哋都知道買別墅係無批嘅。咁咧，所以呢邊周邊好多，即係我個心諗啊，我可以挖個泳池啊喺度，即係挖個泳池俾小朋友游水都得，係啦。咁樣個正門咧，首先入翻花園喺呢度行入嚟，咁我哋呢度咧到時整翻個樓梯級，係啦，步步高升上翻嚟呢度，哇！一套大門2扇個大高門啊，好莊重嘅，係啦。咁而家我哋就歡迎歸家入你屋企啦。咁我哋入嚟之後咧，你睇得到呢棟別墅係咪拍過好多片？入別墅都會黑掹掹，咁呢度別墅咧就好光爽，因為佢4面採光非常之舒服。咁入到嚟呢度咧，其實呢度咧我哋可以做個鞋櫃啦，或者我哋嘅接待廳啦，跟住呢度咧可以掛幅名畫都得，周邊咧擺你哋啲古董都得。好啦，別墅我哋先分佈，先睇啲細嘅嘢先。咁我睇到呢個係咩啊？電梯井可以去到負1、
1樓、2樓可以坐電梯。咁我左手邊咧就係樓梯位置。咁而家我哋睇翻我哋呢間屋嘅分佈。咁入門口除咗我哋嘅接待廳之後咧，咁我哋都會睇翻入翻嚟呢邊就係我哋嘅會客廳啦。所以所講我哋嘅大廳。咁呢個會客廳俾我感覺就好舒服啦。你睇下。一個南北通透嘅會客廳，然之後呢邊仲有個撈空嘅，我哋1層嘅層高可以去到3.3米嘅層高。對於保利天和咧，其他嘅幾期別墅咧係冇咁高嘅層高嘅，所以入到嚟我唔着燈未裝修，間屋都咁乾爽。咁呢樣嘢係咪住得會好舒服？好啦，睇翻呢個撈空，呢個大撈空，我覺得你可以吊個超大個水晶燈都得啦。咁呢個廳咧俾到我哋一種咧豪華莊重啦，係啦。咁然之後我如果坐喺個廳度呢度會客，咁呢邊可以同我哋個朋友啊、屋企人啊，仲有坐喺呢度傾下偈，睇下地大草坪嘅高爾夫球景。所以呢套屋我坐喺個廳度會有一個好自然嘅景觀俾到我哋。係啦，呢度係廳嘅環境啦。有冇中意嘅朋友？有中意嘅朋友記得訂閱我哋、瀏覽我哋。好，再嚟翻呢邊接待完朋友，下一 part 係咩啊？肚仔餓食飯。咁食飯咧，我哋就呢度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個餐廳位置。有冇諗過餐廳會可以做到咁大？然之後咧個餐廳都係佢哋都全部落地推拉門，呢種景觀俾到你。我如果喺度煮中餐，我可以跳出去出邊呢度我哋個花園食埋西餐。你買咩屋可以俾到你啊？獨棟別墅先俾到你。係啦，咁我睇到個餐廳個位置，廚房點啊？首先我同你講咧，佢分佈呢個廚房咧，俾我係有少少意外嘅，係細咗少少。如果按照正常佢咁樣個廚房咧，俾我同埋你哋都唔足夠嘅，所以可以改良。呢埲牆可以拆嘅，我打咗佢，我做一個中西合璧個廚房，然之後再利用翻呢個大個飯廳，係啦。咁呢個飯廳咧，我哋真係可以做個大圓台喎，一家大細樂氣融融坐喺呢邊，出邊做埋西餐，係啦。呢度就係1樓俾到我哋嘅，係啦。1樓好似仲缺咗個咩啊？有間房，仲有間房就喺呢個位置啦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呢間房咧，可以做個接待客房啦，或者小朋友個工作房、琴房都得。其實呢度咧，我都建議1樓唔好住人啦，上面住可以自己設計，每間房嘅獨特性會好強。咁咧呢邊咧就會睇翻我哋個花園個位置啦，同埋我哋嘅停車位嗰度啦，呢度都睇得到嘅。其實我哋每睇一個格局、一套戶型，佢個採光俾到我都好舒服啊。好啦，咁我哋跟住攝像頭步行上2樓啦。首先 lift 仲未整好啦，咁以後你買咗你自己整埋個 lift，咁我哋行樓梯上去先。咁呢個樓梯個高度嚟講咧，俾我感覺咧行個高度係好適宜我哋人體個高度，比較舒服，因為佢間屋夠大啊，佢樓梯做個級數會夠多，因為你夠多先可以做到我哋個腳步唔使抬咁高先入到嚟。咁我哋入到嚟2樓啦，一個個分解，先睇間客房啊。可能我唔講客房，你哋都以為係主人房啊。係啊，呢邊入嚟，咁呢邊係個套間嚟嘅。咁套間咧呢邊有個洗手間啦。咁呢間房大概咧佢會有個20平方。咁呢邊咧擺個米八床啦。佢仲有個陽台位置俾我哋啊。咁你話如果瞓醒伸下懶腰，其實呢個陽台同埋自然景觀俾到我係嘛？我哋高咗一層，睇翻高爾夫球個球景球會就會好靚啦。咁下邊咧個湖水景，所以景觀係俾到我哋嘅。咁呢邊咧只係間客房喎。咁我再替你睇間最勁嘅主人房先啦。咁主人房好啦，我哋喺呢邊客房要行翻出嚟啦。咁呢個係到時主人房個門嚟嘅。咁入嚟之後，我右手邊係洗手間啦，左手邊係咪間房咧？你睇下，錯，係你間衣帽間啊！你係咪好難去感覺上我個衣帽間都可以咁大？咁我住得別墅嘅，肯定會好多嘢擺設嘅。咁呢個衣帽間咧，我都覺得層高係非常之高嘅。你從呢個衣帽間全部擺晒，無論你啲國際品牌乜品牌都擺滿晒喺呢度。好啦，再嚟翻呢度。如果我唔講呢個係洗手間，你哋以為呢個係廚房嚟㗎，真係好大啊！呢個洗手間咧，我覺得可以做個超大個浴缸、雙星盤，然之後馬桶，我覺得全部可以做間局都得啦。呢度我咁樣肉眼睇咧，都大概係10個方左右做個洗手間，係啦。所以呢個設計咧就俾到我哋去點樣設計。好啦，重台起嚟啦，主人房。一睇呢個位置，你覺得似主人房咩？我似個廳啊！呢個主人房我計過啦，大概係31個方，好大，仲係方方正正。然之後最靚就係我哋個景啊，超靚啊！如果你買別墅，去邊度揾到啲咁靚個景啊？
就係保利天和俾到你。咁呢套房咧，我哋點解會推介咧？咁呢套房佢獨特之處真係有佢個好嘅優點啦，係啦，景觀靚啦，獨棟啦，又唔使同人哋拼埋嗰種叫做連排別墅。咁我哋獨棟俾我感受到唔一樣嘅嘢。好啦，1樓、2樓我哋睇晒啦。仲有2層未睇係嘛？有啲朋友中意頂樓啊，上面曬太陽點，我都帶埋你睇埋先。我哋上3樓睇。3樓咧，佢係一個我哋個間屋嘅頂層啦。咁頂層會有啲乜嘢用途咧？咁會有好多人話，我夜晚上嚟睇星星啊，或者 BBQ 啊，咁都得。因為我別墅本身係有花園，亦都係 BBQ。好啦，嚟到呢邊咧，呢個陽台咧，其實360度睇晒成個金灣區個區域景觀，全部睇到晒。如果咧你夜晚上嚟呢邊同老婆仔女數星星咧，係最好嘅。好啦，嚟到呢邊都係我睇翻呢個景觀，航空新城景觀就喺我哋眼前，最高嘅萬豪酒店係啦，前面咧就好我睇到成個航空新城個景觀全部喺晒度啦。咁而且咧，你保利天和咧，佢嘅交通嚟講，我哋知道時間係金錢，買得呢度肯定係交通方便。咁咧，我哋喺呢個位置咧，會享受到珠海嘅4橫6縱嘅交通方便啦，仲有我哋嘅海陸空。空係咩咧？就係機場啦。我哋去機場咧，大概10到15分鐘就可以去到。咁咧，而且咧，而家航班仲喺度一直去擴張緊，因為香港國際機場同珠海機場合作緊啦。咁到時打造咧國際航班咧就會更加多，我出行更加之方便啦。咁仲有就係我哋嘅輕軌啦。咁已經都去到珠海機場啦。咁高速嚟講咧，如果港車北上，我哋走過口岸，港珠澳口岸再走我哋嘅紅鶴大橋，其實落橋腳嚟呢度大概得2公里路，係咪好方便咧？一腳油門就到啦。咁我哋走翻紅鶴大橋咧，走翻接駁翻我哋咧去港珠澳啦。廣州、深圳、中山啦，其實呢度1個小時生活圈，咁我喺呢度時間就俾到我啦。咁係咪金錢咧？好，咁我哋就慢慢分享我哋嘅交通。咁再落翻嚟，最後一個就係我哋嘅叫做別墅嘅有俾到你嘅嘢，就係我哋叫做負1樓。咁負1樓咧，點解可以放到最後先講咧？咁我哋會跟住個攝像頭去睇翻我哋嘅負1樓。佢呢個負1樓好特別，因為咧我哋帶過好多客戶啊、視頻嘅朋友啊，仲有我哋啲粉絲啊，咁落翻去我哋個別墅咧，其實1樓俾我哋感覺咧，佢話好黑啊，可唔可以去睇得到啊？或者好潮濕啊？點？因為佢會負1樓咧，佢會有好多缺點嘅。咁呢一套咧個負1樓咧，我哋跟住攝像頭嚟睇下先，等大家評一評係種咩感覺。係啦，咁啊，而家我哋嚟到呢度就係負1樓啦，冇着燈嘅喎，幾光啊！因為咧，佢呢套房咧，佢中間咧有個中空井啊，呢個中空井其實個設計師好特別，佢放喺成套屋嘅中間，所以佢個採光井咧，全部把我哋成個地下室照亮晒啊，係嘛？咁呢度咧，睇下呢度幾平方啊！哇！呢個大到真係點都得，可以設計我哋男人嘅夢想啦，打桌球啦，健身啦。咁如果仲有就係我哋而家每個禮拜香港嘅中年好聲音，我喺度訓練，下一期我參加中年好聲音，係咪啊？都得啊，即係做個 K 房。好啦，咁我有嘅嘢啦，就我太太嘅嘢係點樣諗咧？留翻邊俾佢。呢邊啊就俾翻做太太嘅。如果太太中意做瑜伽啊、健身啊、琴棋書畫啊，其實呢度俾到佢，因為間房好亮啊，好光爽啊。咁咧，如果按照我設計，我喺呢度，我可能會養啲魚喺呢度喎，因為我哋都知道水為財啦。咁其實呢度咧個中庭咧啱啱喺間屋個中間個位置喎，可能都會有啲寓意咯。咁所以呢間屋咧俾我哋設計改動諗法會非常之多，係啦。咁除咗呢度兩邊嘅位置，你再入邊仲有間房，因為 lift 喺呢度。係啦，呢度係洗手間，咁呢度仲有個洗手間，呢度其實去做個套房。咁呢個套房咧，哇！我哋所講嘅冇暗房啊，負1樓都冇暗房。咁呢間房咧可以俾邊個咧？咁我哋如果帶咗我哋嘅工人嘅，咁我哋去做個工人間啦。其實呢個工人間咧，佢個採光俾到我哋咧，都會好舒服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呢一期咧同阿 Yan 實地考察咗保利天和呢套咁好嘅獨棟嘅別墅啦。咁而且咧就係因為我哋見到佢景觀又有啦，戶型又有啦，創意空間俾人諗法都會有。如果有中意嘅觀眾朋友啦，可以訂閱我哋、留言我哋、揾我哋，但我哋會帶你現場睇樓。好啦，今期咧我哋就介紹到呢度，下一期咧阿綿綿同阿 Yan 繼續有好房帶俾大家。好啦，呢期就介紹到呢度啦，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